早晨啊，Sandra。喂，早晨啊，好正啊！我哋啱啱上呢個 VIP retreat，哇，真係好正。係啊。係啊。其實我哋學咗啲咩咧？其實唔知㗎，咁就好開心咯。我覺得最正就係咧，好似咧好肯定自己裏邊自己嘅價值係乜嘢。因為好似好多人都話我要做翻自己，要做翻自己。其實邊一個自己先真係自己先？有時係嘛？工作上啊，生活上我都迷失咗，都唔知邊個先係真正嘅自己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好似自己咁啦，咁結婚生仔咁因為拍拖，跟住屋企人就問你幾時結婚，結咗婚就問你幾時生仔，咁跟住就咪生仔咯。咁生仔又要啲細路仔叻啊，又要點樣好啊，咁啊成日好似跟住個社會個齒輪做，咁嗰個係咪我自己咧？原來去到幾廿歲之後，發覺唔係自己啊。咁你而家係咪真係揾到自己？到底自己邊一個真係自己咧？咁即係到到呢一刻啦，係咪真係開始揾到啦？知道自己嘅方向係乜嘢？而家係我係有方向咯，同埋就係唔需要睇太多世俗眼光嘅嘢。總之我唔影響到別人嘅，咁我做翻我自己，我咪就係我咯。我中意同人講嘢咪講嘢，我唔中意同人講嘢，我唔中意黑面嘅，咁咪唔出聲咯，就係好純粹咁就得㗎啦。咁嗰份價值咧，覺得自己真正嘅價值係乜嘢？心咯，係光同埋愛咯。光同愛係可能我哋好明白啦，但係譬如如果普通可能未必有修行經驗嘅朋友，到底咩叫光同愛啊？係咪可以有燈有光就光啊咁樣？係咪？即係我嘅理解就係當我哋可能講表達每一句説話，都令對方係有滋養到對方嘅，令到對方舒服，而係有所提升嘅，而唔係將佢嘅情緒帶咗出去落咗去，跟住點啊冇後邊。可能我哋同佢傾偈嘅過程裏邊，已經將佢一啲唔開心嘅情況化解咗，或者令到佢嗰一刻舒緩咗。呢啲就係我哋光同愛嘅説話咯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理解咯。係啊，喂，咁我又諗起一啲嘢喎。如果你係咁嘅情況，我淨係講愛，淨係讚人讚人，原來有時又好表面喎。如果淨係睇到人哋唔好嘅嘢，咁又令到人哋唔舒服喎。咁我突然間覺得你個愛咧，其實好有深度咯，係要由心出發咯。係啊，我相信咧，每一個人咧，其實都好渴望愛，或者好需要嗰份愛嘅。咁到底我哋點樣去將呢份愛真係發放出去咧，而唔係假喂我好愛你㗎，咁講冇用嘅。到底其實我哋本身每個人嚟到嘅時候，都係嗰份愛嗰份光，即係好似 BB， 就算你一個點樣惡人都好啦，你見到個 BB， 哇佢好可愛喎，你都見到 BB， 哇佢笑喎，你已經個人融化咗，嗰啲就係本身嘅光同愛。呢個係即係我理解到嘅嘢咯。所以我都覺得哇呢個旅程我都覺得好正，我自己哇更加肯定原來我自己本身原來嗰份愛係本身就喺度咯，所以唔使特登去揾。只不過有啲人迷失咗，係啊，就覺得我要揾，其實唔使揾嘅，本身就喺度，本身就係咪？俾啲嘢遮住咗啫嘛，係啊。咁其實真係將嗰啲嘢剝低，好似將啲盔甲啊嗰啲唔係屬於你嘅嘢除低晒佢，你本身嗰份咁正嘅能量就會出嚟。其實咧，我哋讀完呢個課程啦，咁我哋就知自己行光同埋愛啦。咁我哋落翻地啊，即係翻生活啦，生活啦。你都落地，人哋冇明咩落地啊？你落地咩㗎？我哋翻生活，其實點樣去實踐呢件事咧？你自己覺得？嗱，我自己覺得真係啦，我哋好肯定自己個價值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每行一個步，都係我睇課程裏邊咧有個方法令到我哋知道，其實我哋可以點樣真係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㗎。咁而家我哋去實踐出嚟，因為本身我哋自己本身咧都有間養生館嘅。咁做一啲身體層面嘅工作啦，咁即係精神啦，中藥精神啦，或者用精油嘅精神啦，就處理身體層面嘅一啲狀態，令到身體舒服啦。咁透過呢一方面，其實我哋可以喺呢一度開始，當個客人嚟，除咗精完身體之後，可以同佢傾偈嘅過程，令到佢心裏邊慢慢打開，可能有啲生活上面唔開心，或者少少嘅一啲嘅疑惑。咁我哋用我哋嘅經驗，或者我哋對個案嘅一啲嘅睇法，可以慢慢去開解佢哋咯。咁我覺得咧係一方面去協助到
朋友咧協助到身邊嘅人，令到起碼佢哋嗰一刻，起碼嗰個當下會舒暢咗、舒服咗，咁將呢一份能量帶俾佢嘅工作層面又好，身邊嘅屋企人又好，咁樣咯，係嘛？真係，即係不如我哋下一集先講。我哋下一次我哋講一下，我哋點解會行咗呢個養生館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拜拜。拜。